點啊？做咩你唔踢啊？攰啊！踢咗個半鐘啦。我啲翼你呢隊邊揾翻嚟？邊有呢個咁好路啦？做咩事？踢過好多次嘅。我幾下啱啱睇以為係。我一出去就冇啦。係喎。我見一下翻咗上去你，跟住希能仲即刻想傳俾你，因為我見你跑起咗一兩步已經收皮啦，已經唔追冇。點吹啊？你啱啱嗰球係啱啱你上完㗎。係啊，係啊。再上一粒爛咩？我心諗13號嗰有斷咗我站。嗰個細粒嗰邊嘅之後。唔係啊，我唔好識同佢夾啊。你中意換邊？佢就呢位咧，我哋邊都冇好唔同啊。即係因為你以為其實你又上又落咧。右中場係啊，佢十跑下一節都死啦。不如之後我哋揾人一次對下。我覺得唔輸好多。係啊。佢哋太慢啦。係啊。好快喎。係啊，我哋阿你啊。我哋話對朋友人。哦，靚啦！哦，你會輸好多咯。點解佢成日攞住啲翼位又唔上？點解上完佢又點咧？上去俾人打反擊咧？仆街！嗰個唔係啊，佢哋前嗰啲未嚟啊，機會啊。你家係爭機會嘅上啦。唔係，仲有個老阿斌啊嘛。阿斌啊嘛。唔係啊，嗰啲佢哋實際攞住個波打前傳，打前中鋒嚟嘅，你有得打嘅。咁就真係啱嘅。啊！因為我哋而家踢係咩啊？守住後邊，定緊翼嘅懟上前面，3、4個喺前面用乜用搞掂，入咪跑轉頭咯。我見到。喺度唔知第三個。你頭先有一兩球都穿咗咯，我見到。穿係咪？第二節。我真係唔識踢啊！我都唔知我包唔包後邊定去追。我已經叫咗你㗎啦，不過我又唔知叫你好定叫佢好。唔係啊，我攞一隻咧，前面嗰隻佢隻閘咧就好空啊。係啊，所以咪就係第三個位嘅，好似咪對唔晒啊。對唔晒咯，中堅防中一定要幫㗎嘛。我諗馬希啊，即係嗰個。本身個中堅。即係着嗰個好狂嘅嗰件衫啊！係啊，好狂，佢都唔識打。唔識。跟住中間係咁俾人射，屌你！跟住射到傻 JK 咁。係第幾㗎佢哋？咁樣真係，如果呢隊真係難。佢有組織，佢哋真係。第三節嘅。佢哋條防線好穩陣。第三節嗰個有冇？嗰有一個唔係着佢衫嘅嘛，淺啲顏色衫。我嚟試過，總之第三節嗰一度。我哋開樓嚟試有啲熟。唔係我哋唔係我哋。係咪同一個樓嚟先？唔係同一個。只不過係又係咁嘅樣。係又係咁嘅踢法，好似。睇5分鐘啊，睇5分鐘。睇呢節咯。睇埋呢節啊。3個位界啊！唔係3個位咧，睇少啲艾摩連啊，要3個後位都穩陣，睇多啲摩連奴啦。唔係要3個後衞都要識控波咯。要識陣，我唔得黑對面都係踢4後衞，我發覺頭先。3號位啲翼位真係死人。因為你又唔打波，你逼到你又唔肯打，人哋係人都知你傳啲傳啦，屌戇鳩啊！阿狗睇到啦，又唔踢水喎係咪？笑啊！真係認真。喂，其實咧第一節佢哋都可能唔熟嘅，如果踢住3節，阿媽係女人都知。你一球唔知邊度斬過嚟，攞個波2條喺附近，係啊打嘅真係。喂，佢哋好快，佢哋追得好快。又唔踢到空位。唔係，其實我覺得佢傳一球呢第一轉身咧，掉兩邊，如果佢有翼嘅咧，其實好好踢。係咯，我咪就係咁嘅意思咯。你好過兩。非能中意呢種踢法，咁中意跟住你係你踢唔係，我覺得安仔有啲長腳都係。安仔真係比較金嘅。但係佢幾扭得嘅，即係佢中間咧好撚扭。皇馬嗰個。金地嗰個。唔係長邊嘅，長邊喺側邊傳。哦，貼住呢邊翼嗰個。係啊，好。但係佢成日都 hold 住個波。太多啦。唔係喎，我見到佢就係焗上腳。唔係佢係，但係佢真係好扭嘅。但係我覺得佢可以。佢有啲焗住俾人逼撚到要上腳。佢啲斬波又係。不過你嗰球我舉咗手㗎啦，不過俾佢。又係用佢唔同嗰個。我傳俾你嘅其實。係啊，我知啊，但係佢唔係如果高啲應該得。哇！我真係冇嘅。我第一次已經好嘅，其實真係好力啊！我等
你我仲以為你笠到添，你笠到應該有啲機。跟住唔係有幾球我想一嘢筆落去啊，跟住真係頂頭上一隻格。收阿叔啊，嗰個矮仔。天好似夾咗一球，跟住咩啊？碌咗落。有一個，總之好似總之我未掹一個，你要掹一個佢哋先整到喎。我話你一球去頂陣咗。我都話我知我就係如果係咁係嘅。係唔知真係。佢哋唔因為佢哋唔知其實點啊嘛。矮仔咧仲收傳俾佢收，挑一我我頂佢矮仔動作咧，傳俾佢起身喎。佢黏喎。係啊，佢一嚟咦新佢好似新過。大隻。佢 OK 好波嘅。咩佢都中意彈嚟彈去㗎，不過咧我一球你都有彈俾佢㗎，不過我唔知。佢又係好指令式咯，點解你唔會啊？即係嗰個咁就唔踢啦。太多次。啱啱分咗兩個。啱啱俾人炒個肥嗰阿叔又喺度講。好得好笑，我哋守住有一球，佢一路講一路踢。我係講話專心踢波啊！邊個啊？東南海啊！佢點都未講，即係叫我唔當嘅。我同佢講專心踢波。係啊，好撚好笑。咪就係咯，佢話啱啱突然之間有佢同佢老豆兩個喺度講嘢嘛，跟住唔知邊個行佢哥，你唔使聽跟我講啊！邊個？唔知邊個話邊個先出嚟講？我唔知啦，姐。其實我覺得你唔使聽老豆，好似冇乜 support 咁咯，踢。啊，唔係其實冇乜 support，係佢哋要嗰個踢法係我知冇邊個。爆場。冇啊！你前面咗一個人㗎。我知冇邊個，啱啱喺同一條撚喺邊啊？係咯，嗰個如果有嗰個好好多啊！屌。哦。有嗰個好好多。打勁咗。啊真係㗎！屌你老味啊！唔係啲咁勁啦，真係勁啦！對手勁喺度接㗎。哇！同我哋上次傾翻嗰度爭10萬喎。哦，我知嗰邊似嗰次啊，我知啊，真係爭好遠。我哋好似贏啊嘛，唔係保安村嚟㗎，其實係。咩啊？上一次咩中喺度好似喎。好似嗰次唔係 Rain Star 唔係，唔係先嚟㗎。我哋有一次都踢過啊，贏啊，輕鬆啊。我輕鬆啊！輕鬆唔係真係輕鬆，我知嗰邊似啦。有個傻西亞縮到手籠啊，跟住咧我唔係有個前鋒試腳。係啊，咩我同你喺前面逼㗎嘛，你喺前面咪即係一球，你喺桃安村啊，有個僆仔㗎，係啊，好撚細個係啊，好似嘅。嗰個打啲嗰隊就係實力，即係話呢隊完全。我想問你啲。你又唔係兩邊個翼位跑好撚跑得，你話兩邊翼位都係佢咁就話啫，好肯跑嘅。如果啱啱我一下喺左喺嗰度控咗波之後，啲人係左邊，之後我望其實冇人嘅，但係屌啲人開始埋住咁傳，根本啲人都未上得到。上唔到啊！我話俾你聽，你身邊得邊個？你只係得翻我仔。佢簡單啦，踢4-4字可能。睇字啦。真係啊！踢4-4-2咪好咯，點知係踢4-2-3啊？最乸簡單呢啲講真。真係好難嘅。我哋要約下。我覺得你 book 呢個咯 ，book 佢8點半咯。唔努力啊！咁 book 唔得喎，佢哋你冇吹佢咪啊？嗱，俾你揀好吹，佢係點 book？你揀我 book 一定冇人理啦，佢唔制啊！如果你禮拜日要好吹唔好啊！馬鞍山咧，係將軍澳。馬鞍山咧，富天咯，但係我哋呼天應我覺得夠睇。但係你咪係要我哋約齊個呼天先可以揾佢咯。如果我哋自破3後衞。點樣破啊？為咗一次嘅可以。咩？
我真係呢場做到跑咗咁多啦。點知你知係咪？遠撚到個波條西，我已經叫你清啦，點接啊你？哇！放喺邊啊？哇！仲要夠腰力，靚仔真係。哇！而家見到就好似冇。呢個你老死人。沙橋，佢踢波唔知啦。其實嗰球好普通啫，做一做。唔係，但係唔係。哇！佢真係推喎。佢真係推啊！佢真係推啊！係啊，唔係其實唔使推啦，唔係你話你2-2直有球證比賽咁咪推咯，喂你而家都贏緊先，你推。我失咗3球嗰陣，都連到射我1球。我睇唔到啊！唔係，但係你嗰個搏唔到，係啊，中籠佢仲要搏路嘅。真係啊！推縮㗎嘛？可成。係啊，中籠㗎，真係中籠㗎。對住先啦，佢話射喺度咁樣，避開都得啦。仲唔係不過佢冇提過後手嚟㗎嘛？係啊，佢都似嘅。我覺得佢真係飛去。我睇唔到，因為你已經太快啦，好快。即係我哋唔縮㗎。咁啊！但係我覺得唔縮冇乜所謂，縮到咪縮咯，縮唔到喎都係要喐，都要動㗎嘛。因為我波咗腳㗎啦，我已經波咗第一腳，打翻出嚟俾你射，我先波第二腳啫嘛。係啊，我覺得亦冇嘢喎，不過就係咁樣，係咁樣打開。攻高呢啲冇得。但係你而家好似攻極都攻我呢邊咁嘅。係。佢哋係安仔唔係安仔都有，安仔嗰邊都有，只不過攻完之後就甩。乜啲人唔係喎，安仔嗰邊佢係中意攻啲，但係佢逼嘅話咧就逼阿天嗰邊，逼嘅話就逼阿天嗰邊。幾次斬中都係安仔呢邊。哎呀！好撚勁，好彩都唔好去嘅，唔係就俾人指破啊！今次真係啊！我哋使唔使上網睇下啲片真嘅生活？係啊，逼得啦。你對到佢啲人，點解唔得？我覺得好似頭先你咁，就係冇被欺凌權。同埋咧，其實逼咗佢都。有個問題嘅，其實咧，你譬如我去過一場比咧，我俾你喺隔離你隔離邊有㗎？你邊隔離就黐住有㗎？係咯，跟住我就彈，跟住咧就俾中場啦。嚇？跟住佢就會甩㗎啦，跟住佢就甩㗎。係啊，好幾次都係咁。一係就阿天有兩個，跟住你又就要即刻換。跟住就係啊，即刻換勁體能化咯。走啊走啊走啊！勁體能。喂你行㗎？喂你手套，學生呢度嘅，手套鞋。拎我手套。呢邊真係可以。過3後衞啦。長頭髮唔見咩？而家好見喎。我都睇到。我都睇得到。呢個靚咯。哇！馬叔，勁啊呢個嘅。大家學嘢啦。啊！我頭先我做盡本問啊，我3個字其實。唔係，真係覺得我哋只過3後衞。係啊，我哋咁。俾佢見識下我哋係點踢。嗱，已經你揾到 Andy 問我哋小編問，加多個仲有邊個？加馬奇啦，唔有比亞奇。我哋嗰場可能唔可以叫偉上，維持身隊。哇！屌安仔見到矮 Sir，屌你好似 ice cream 空咁啊真係。係啊。點會食啊？通啊！喂，以為你點解見唔到有人嘅？汁都唔撚流。點你啊！真係，真係 Jap 啊！唉，三後衞真係多事啦。喂，send 個 email 同阿摩連講聲咯。嗱，我呢次嘅打3後衞一打唔到。舊嗰個期。